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林 Sir。咁今日咧就會教大家少少協調性嘅動作啦。咁首先我哋會有呢一個嘅sensory bottle 啦，即係感官瓶啦，去幫助我哋今次嘅訓練嘅。咁呢個咧動作就係叫做水平穿腰。咁我哋咧首先我哋慢慢嚟先。第一下我哋會喺左手係啦，左手，然後將我哋個水樽放去我哋身後嘅位置，係啦。咁然後右手拎翻住。好，我哋調轉做一次俾你嚟睇下。首先我哋左手拎起，係啦，然後將我哋個水樽向後穿過條腰上翻嚟，右手拎住。OK，呢個係會我哋第一個難度，係啦。咁然後我哋翻嚟先。咁我哋會做10次先。第一個初階嘅訓練，我哋會做10次。好，開始。右手係啦，翻嚟。OK，good，good。係啦，挺直條腰啊。OK，好，去到第二個難度，我哋而家要穿過埋我哋自己啦。一樣，左手拎住先，之後穿過右手拎住，之後喺前面俾翻我哋嘅左手。OK，好，一樣都係做10下。好，挺直條腰啊。係啦，非常好。好，咁嚟到我哋第3個最難嘅動作啦。OK，咁一樣，我哋而家咧會分咗做3個位置。第一個位置係我頭呢個位置，第二個位置我哋會分咗做頭先一樣腰嘅位置，最後會係膝頭哥嘅位置。咁我哋要喺3個部分入邊做穿腰嘅動作嚇。第一個頭嘅左手臂，右手臂左邊，係啦，之後中間腰。一樣，咁去到膝頭哥啦，我哋要點樣咧？微微曲我哋嘅膝頭哥，好似做踎低咁樣，之後再轉翻嚟，係啦。咁我哋做10個，一樣都係10個，但係10個循環。我哋3個做晒先為止一個。好，做一個循環嚟睇下先。係啦，踎係啦，之後準備踎低，係非常好。我哋背向同學仔做一次，係啦，一開始。繞過係啦，之後腰係啦，之後踎低，好似踎低係啦，非常好。好，翻嚟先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可以透過呢個 sensory bottle 感官瓶去做一個穿腰嘅動作，去提升大家嘅協調性。